Christy 好犀利，你婚後都幾大膽喎嗰陣時，譬如01年拍咗《晚娘》㗎嘛。係陳可辛啊！即係因為陳可辛你先肯拍嘅。係啊，我覺得會好啊，因為佢即係 international 啊，可以即係入好多電影節啊，佢都幾有名㗎，陳可辛係啊。因為嗰個角色都幾高難度，好大挑戰，都有好爭議㗎嘛。係啊，同埋嗰陣時話過可能係啊，嗰個本書嗰陣時係好 taboo 啊，好多人都睇咗。同埋個泰國導演咧都幾好，好似王家衛個泰國個 style 啦。即係拍呢套戲嗰陣時，最大挑戰係啲咩其實？拍晚娘。當然係嗰啲咩啦，係好難拍㗎，真係。點難拍唔 enjoy 咩？係好難，點 enjoy 啊？唔知個 enjoy 唔係我知，就係呢度將佢個主觀佢睇好 enjoy 嗰個擺好台。 enjoy 嘅，因為好多人。咁第一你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即係要數住咁。好似跳舞嗰陣時係啊。哦，因為就啲鏡好尷尬，真係好尷尬。咁但係你有冇心理關口啊？拍晚娘之前有冇覺得要除衫好似？我當然有少少即係怕醜啦，因為呢個角色係需要嘅。我就希望人哋冇睇嗰個除衫嘅問題咧，要睇成個本書個 story 係點㗎。其實都幾慘㗎。但係結果好多男觀眾入場就係等過3場喎，其實可能你有冇覺得你哋好衰嘅？可能因為我哋嗰陣時出嗰套戲咧，宣傳係有 focus on 呢個係啊呢個 point 係呢個 point 啦，所以人哋就記得呢個 point 啦。就動作場面嗰邊啦，會係。咁同嗰個男演員，因為個男演員喺個劇中好細個㗎嘛，講係10幾歲嘅男仔。係啊。佢細嗰陣時都細過你。佢係第一次係啊，即係第一次拍戲。但係佢真係嗰陣時13、14歲嘅都係。16歲。16歲，哇！咁佢咁細個，你會唔會要教佢？有冇尷尬嗰陣時？係導演教佢啊嘛。導演教佢又點教佢啊？大過王家衛教佢。係啊。即係嗰陣時，晚娘已經係你演藝裏邊最大嘅突破嚟㗎喎。但係咪因為拍咗晚娘之後，令你之後嗰本寫真集都有咁嘅膽量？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我啱啱生完 BB 啦，好多即係導演啊，好多人都覺得做咗媽咪肯定會好燥啊、好肥啊、唔健康啊。咁我話點解女人生完 BB 係唔得，即係可以 keep 得好靚啊？所以我一路都係嗰陣時係拍咗個纖體啦。係啊，嗰個纖體廣告好。係啊，我拍咗好犀利啊！每一次都見到係做 bikini 啦，跟住我做過寫真集啦，同埋拍咗Samsara 啦。咁人哋個印象嗰次已經變咗好性感。但都好大膽，我本寫真集係露點。唔係07年嗰個。我係冇露點。係咩露點？係人哋加咗。世紀大騙案。我就係真係㗎，即係你嘅寫真集露點係假嘅，原來係假。嗰點係假㗎。你要睇翻啦。我有睇翻啊！我頭先睇完我哋。係啊。有一個冇可能露點都到呢度㗎，係咪先？佢有少少唔係咁包人翻。佢 P 上去㗎。咁你有冇追究啊？話你露點喎。我話唔要露點啊。因為喺海灘你即係都真係全裸㗎啦，着住一件漁網嘅衫喺個灘邊度，即係。我有嗰啲係啊。你有乳貼。我有乳貼或者有啲嘢係遮啦，係啊。哇！咁啊真係好，但係你唔嬲嘅咩？後來就係嬲啦，係啊。之後咧就會覺得點解呢個咁低嘅？你嬲係因為佢整到你個低咗啊？唔係唔應該有露點嘅，係因為嗰陣時我哋諗法係唔想露點嘅，係啊。即係想健康啲件事健康啲，即係可能會有啲嘢。有個 fantasy 如果你乜都俾晒，你咁你食飽啦，係咪先？係啱啊！男人係咁樣想食㗎啦，你唔可以俾晒佢睇嘅。如果食飽咧就會滯㗎啦。係啊，有啲 cheese 睇到都唔食㗎。我望嘅咋。佢因為佢 already 食飽咗啦。係啊，佢 already 食飽。咁呢件事食飽，Christy你咁耐都冇出嚟講過係話嗰個係假嘅，原來係點解？你真係咁大方咁，你益咗啲發即係。因為可能佢哋想即係賣多啲書，賣書係咯。